彩虹啫喱又嚟煩住你。今日又嚟到呢度食粥啦。今朝冇做運動，因為呢條友琴日病咗，今日休息一日，又話肌肉痛，又話食好飯，又飲咗豆漿啦。呢度最好咧就係帶老人家嚟食早餐，有粥有豆漿有包，又有少少點心。呢個竟然今日飲唔甜嘅豆漿，唔甜豆漿得唔得？唔得，爭啲甜味。係喎，我都 OK 喎。呢個咧食呢個燒肉粥、結粥。我哋嗌咗啲點心啦，同埋呢個豬雜湯添。記得影個蟹肉炸兩添，爭啲食晒。有蟹肉粥，哇，好豐富啊！今日呢度一路都好想食呢個夾餅。呢度係叉燒夾餅，就係呢間啦。我哋成日嚟食粥噶。咦，路人甲做咩？走過個鏡頭。跟住就去咗罅腳海鮮市場度啦，諗住買蝦米俾舅母啦。哇！原來依家呢改咗啊，啲乾貨集中晒喺一個地方，幾好喎。今晚我哋等埋朋友按完摩就嚟呢度食飯啦。老豆，你個杯菊花甜唔甜？頭先你講咗話好甜，頭先冇開咪啊嘛，再講講。你唔試下媽咪嗰個？唔俾佢試。點解唔俾佢試？費事啊！唔好食啦，嗰啲好喎。費事佢試完之後又要同你換。但係呢個龍眼冰好似好靚喎。你試下，你攞媽咪嗰啲試下。唔係一陣你又搶咗佢。媽咪佢哋打算嗌呢個，我都想嗌呢個，不過佢哋 share 食，但我驚我食唔晒一個。你就嗌呢個，要飯喎。老豆件衫咁有型嘅，邊個㗎？借你。幾型喎！你唔要啲衫俾老豆着？呢度環境唔錯㗎，有冷氣㗎，有冷氣坐得好舒服，又可以食瀨尿蝦。哦，佢哋到啦，慢慢行過嚟啦。Hello。條蝦蛋飯好食嘅，喂，你阻住晒。跟住呢個係雜錦乜都有，呢個係綠熟嘅，所以其實冇味嘅。但係老豆呢就唔要豉油，就係呢間繁盛啦，好多人都中意嚟呢度嘅，尤其是遊客啊。朋友一家聽日飛機就走啦，聽朝食完早餐就要揸返車去曼谷，搭飛機返香港啦。跟住思敏留一個禮拜，又要返加拿大啦。希望下次好快又再見面啦。有朋友嚟探我哋真係好開心㗎。好快，希望好快再見面啊！一路順風啊！